喺呢度竟然見到有一啲豬籠坐喺度。2025年秋天嘅下旬，今日我哋嚟到大嶼山，行兩個離東涌市中心唔太遠，但係又較少人行嘅山——禾寮墩同埋石獅山。兩個山都唔係太高，禾寮墩係高海拔324米，而石獅山就係338米。我哋會由東涌港鐵站出發，行一個環迴線返嚟港鐵站，全程都係大約9公里。由東涌港鐵站起步，可以直接用電子地圖導航，步行去到赤鱲角新村。呢一段路大概係1.8公里，亦都係坐巴士去伯公坳必經之路。好，嚟到東涌食水配水庫，就係轉入去。呢度就有工程做緊啦，估計係啲水務設施嚟嘅。一路行到上嚟呢，見到左手邊呢一條梯級呢，就喺呢度開始登上山。上到嚟呢度即係最斜嗰段引水道過晒之後呢，就開始轉入去山路啦。咁喺左手邊呢，就好清楚見到有一條路嘅，一路沿住條主要嘅山路行，好清楚。竟然喺右手邊呢，見到有個山頭仔呢，係有條標高柱喺度嘅。咁喺地圖上呢，就呢度係冇名嘅。咁如果有山友知道點解呢度有條標高柱嘅呢，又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。嚟到呢度有個好靚嘅民間設施。咁咧，相信呢條路一路都咁平坦啊，兩邊路旁都棟晒啲膠樽喺度做指引呢，相信係啲晨運人士嘅工作嚟嘅。喺呢度竟然見到有一啲豬籠坐喺度。繼續上，咁好明顯啊！過咗個民間設施之後呢，啲草又密返啦。咁過咗民間設施之後呢，雖然啲草係密咗好多，不過條路都好清楚，都唔算難行。但係個斜度呢，就比前一段呢就會斜好多啦。見到支標高柱啦，到頂禾寮墩。呢度個標高柱咧，就周圍都係俾啲樹包圍住晒，咁就冇景觀可言嘅。
咁咪標高柱嘅後面咧就望到大東山。我哋喺呢度上嚟正面之標高柱，跟住喺右手邊就繼續前行去下一個山石獅山。而家嘅氣溫係攝氏26.5度，即係久違了嘅比較清涼啲嘅氣溫。我哋前邊嘅咧就係我哋下一個目的地石獅山。咁前面嘅意思咧就唔係呢個，呢個係大東山，係860幾米高。咁我哋係去呢一個嘅石獅山，係338米高嘅啫。咁就暫時嘅路段咧都係好清楚嘅，咁啊都係易行嘅。過咗頭先嗰度好開揚嘅位置之後咧，嚟到呢度咧就有一個岔路口啦。咁咧就左手有一條路，右手有一條路。咁我哋去石獅山咧就要去右手邊前行。咁而左手呢條路咧，呢條路係可以切走出去馬路嘅。咁因為前邊都有一條路係可以切出去馬路，咁所以我哋就即係記咗呢個記錄在案先啦。呢條路都係好好行嘅。咁啊，可以選擇翻嚟呢度切出去，又或者一陣去到石獅山嗰度睇下嗰條路好唔好行，然後選擇喺嗰度走都得。呢度都係啦，兩個岔路口咧都有絲帶。咁又再講多次咧，就絲帶係俾知道自己去邊度嘅人跟嘅。咁咧就唔好盲中中見到絲帶就跟啦，因為呢度兩個路口都有絲帶嘅時候咧，你唔知道啲路況去錯咗，你諗住係切出嘅，但係跟錯咗個另一邊絲帶就去咗下一個山嘅，咁就係一個危險性喺度。咁所以就係唔好見到絲帶就係盲跟嚇，係要知道自己去邊，而絲帶要嚟參考去確定你個方向嘅啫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一來見到啲絲帶啦，二來咧就係話有個分岔路口啦，又見到咁右邊有一條，左邊有一條。咁咧右邊咧就會係前少少就會踩正石獅山。咁咧就而左邊嗰條咧就係切走嘅。頭先我哋見到有一條分岔路一樣啦，都係會通翻出去東涌路馬路嘅。咁一陣我哋就可以選擇喺呢一度走，因為條路碑都幾靚。咁而家前邊就係石獅山啦。咁我行前少少睇一睇，咁跟住我就折返㗎啦。因為石獅山係冇地標嘅。咁而呢條路如果繼續向前行嘅話呢，就會係通上去大東山。咁以往我哋都係通常都係會順路上大東山，跟住再走個圈喺另外一邊落咁樣。咁但係今日呢，我哋就係目標係淨係兩個山嘅啫，禾寮墩同埋石獅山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完成咗今日兩個山頭，咁我哋就會切走噶啦。大東山就喺前邊，翻出嚟個分岔路啦，跟住就向另一邊個分岔路口就切出，即係頭先我哋係喺呢度嚟嘅，咁我哋咧跟住就喺呢邊走啦。咁呢度走出翻去落山啦。入咗呢一條切出嘅岔路之後咧，暫時個路況都係可以嘅。一路落嚟個路線都清楚，只不過就係有啲斜啊，因為都要落翻300幾米。剛才石獅山個高度係338，咁而家要落翻晒啲300幾米咧，所以個路係有啲斜嘅。咁一路都要扶住啲樹嚟行啦。落到嚟個溪邊，咁側邊呢條咧就係東龍石澗。
喺左手邊見到一條路碑，咁亦都掛滿咗絲帶嘅。其實呢條呢，就會係頭先我哋第一條見到嘅路，話可以落山嘅，唔知你有冇印象啦？即係過咗禾寮墩未到石獅山嘅時候呢，有一條分叉路，咁我就話啊，條路碑都幾靚，咁可以考慮行嗰條翻落嚟都得。咁嗰度就會接翻嗰條路，就會接翻嚟呢度咯。接翻嚟呢個側邊繼續係東龍石澗。咁我哋沿住呢度繼續落山。呢度落咗嚟之後，見到個溪澗啦，一條石澗啦。咁我哋係要過嘅，要過呢條石澗對面先再接翻條路嘅。過咗條澗之後呢，就靠左沿住條澗落一小段，就可以捐翻入去。因為你再望落去下邊呢，就見到有一個石屎咗嘅地方。咁喺呢度轉翻入去呢，就會揾翻條路繼續向落下邊行噶啦。咁重點就係過咗條澗之後，就沿住條澗靠左落一小段，跟住就轉翻入去個林路嗰度。呢度亦都見到有條粗嘅繩喺度咯。集水區咁樣。正面望翻上去就係博都人同埋婆計山。好，出到嚟石屎路。黃龍坑樹井啊！呢度有個牌。落到嚟呢，咁我哋就轉左，又落翻去馬路噶啦。如果轉右呢，會繼續上去大東山嗰邊方向。好，出翻嚟呢個閘口啦。頭先我哋上山嘅時候見到呢個閘口。頭先我哋上山嘅時候呢，就係呢條路上噶啦。東涌食水配水庫，咁而家呢，就喺翻側邊嘅閘口出嚟，咁即係呢，行咗一個圈。經過翻呢個牌坊啦，咁我哋就沿路翻去東涌港鐵站嗰度，就完成今日嘅行程啦。咁今日到此為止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